今日我哋又到翻嚟呢個地方啦，又係一個熟悉嘅地方。點解我哋到翻嚟呢？因為好不幸，尋日又發生命案。依家我就遠影呢個15樓俾大家睇一睇啦。至於個命案呢，大家應該都知道發生咩事啦。就係尋日又發現2個少女嘅遺體喺度，所以我就試下入去睇一睇咩狀況先。因為可能係啱啱發生命案嘅關係啦，佢就呢度封鎖咗。再加上15樓已經有揸家長治咗，就冇咁易拍咗啦。暫時就俾大家睇睇咁呢度環境，就睇落嚟個命案嘅進展又會係點樣樣。依家應該係冇開嗰啲白粉仔嗰啲噶啦。OK， 呢個俾大家睇一睇15樓下低嗰啲石樓啦。睇一睇啦，係一係唔穩陣開噶啦，即係隨時有塌喺呢個位，係嗰啲柱頭已經斷晒咯。所以你哋真係我諗自日嚟呢度靈探，就自己三思啦嚇。你睇下嗰啲已經斷到七七八八開噶啦，隨時塌啊！依座嘢嗱，你睇下有罅位添啊嗱，有罅位嘅添啊，唔得死啦！呢度真係冇走嚟靈探咗啊！就算呢度冇白粉仔又好，冇嚟啊，好危險開啦，好搞笑啊！真係。好，呢個我就試下行翻呢間嘢，曾經靈探過嘅1樓啦。即係由於15樓就發生咗命案，就唔入得咗，我就試下影呢度一撇隻俾大家睇一睇咯。呢度我就係曾經同個阿黃陀嚟過嘅。俾大家睇一睇。哇！同之前真係爭好遠，之前都冇生咁多草。因為呢度好多白粉仔嘅關係，就我哋有被迫撤退。就呢家應該係有詐家嘅關係，有保安嘅關係，所以應該就冇晒咗嗰啲人啦。俾大家睇一睇，係15樓係幾壯觀嘅。15樓睇下幾壯觀咁樣望一望，響當年係數一數二嘅建築物嚟嘅。哇！呢個橋就斷咗啦。之前我靈探都仲靚嘅，不過好耐啦，好耐之前啦，我靈探嗰陣時，而家就斷埋添啊！夠滯，喂，食咩啲麵啊？咁扮拉啊？Good boy， boy 定哥啊？boy 定哥啊？boy 定哥啊？OK， 笨拉，OK， 我走啦，我 boy 嚟嘅真係。拜拜，拜拜，OK， 走啦。